大家好，喺講對上6集粗口系列之前呢，本來講開嗰度個嗰字同嗰啲個啲字，大家已經知道嗰度嗰啲兩個詞係咁寫嘅。嗰度個嗰字係個指示代詞，後世用咗嚟做遠指嘅代詞。今集就講近指代詞，呢度呢啲個呢字。未睇之前請先按讚、訂閱、分享。呢粵音又講呢係支指字韻嘅一韻兩讀，好似匿埋又講呢埋，四馬難追又講是馬難追，都係同一個韻嘅兩個讀法。而家廣東咧講呢講呢嘅人都差唔多咁多，感覺上都係講呢嘅人多啲，所以跟住落嚟咧，我都用呢字嘅音嚟解釋。呢個字咧，廣東人唔識本字咧，就借咗呢字嚟寫嘅。其實大家都知道近指之詞嘅意思咧，係同呢個通語文言用字此嘅用法同埋意思都係完全一樣嘅。好似呢個人就係此人，呢度就係此處。咁粵語呢嘅本字咧，會唔會就係呢個此字咧？原來真係，只係因為此字揾書教我哋讀此，所以咧我哋而家先至唔知個本字原來就係佢。此字嘅意思同用法同粵語嘅呢就唔使多講啦。要說服唔信此字就係呢嘅人咧，淨係需要證明此字本來讀呢或者呢就得啦。首先我哋睇下此字嘅字義。說文講話此子也，從子從彼，冇講佢個讀音嘅喎。不過今時今日讀做此咧，就係中古廣韻收嘅音嚟。咁廣韻收入子韻咧，明顯係用咗停止個止做聲嘅。換言之係以子義兼聲。但係廣韻會唔會用錯聲咧？即係其實係用呢個比義兼聲咧。有人會講比聲就更加唔似個呢音或者呢音啦，係咪咧？咁我哋睇下廣東人借用嘅呢字啦。個呢字係由離發聲，即係借離聲嚟做佢嘅聲符嘅。咁離其實係由乜嘢發聲嘅咧？原來離字都係用比嚟做聲符。換句話講，都係有比發聲嘅。即係話如果此字係用比嚟做聲符嘅話，離同此基本上係同音嘅。廣韻當止字係用停止個止做聲嘅，究竟有冇錯咧？所謂疑於聲者正意義，我哋既然懷疑嘅話，就睇下此同離兩個字喺意義上有冇關聯先。根據段玉裁注，離近也，離係近嘅意思，而此字據說文話係從比，比嘅意思係相比次也。比次個比嘅意思係咩嘢咧？漢語大字典解釋得好清楚，引喻篇講比係近也，而此字係個近指代詞，即係話此字都係行離嘅近義嘅。換言之，以義兼聲嘅話咧，此字咧應該讀同離聲。喺說文度咧就應該話係比逆聲，即係離省聲啦。今音離係陽平聲，但係古無陰陽聲調，古嘅平聲今音就可以係陰平聲讀。好似魔啊、蚊啊呢啲字咧，根據韻書本來都有讀陽平聲嘅，但係粵語都讀成陰平聲，所以離聲古音係可以讀呢嘅。此字古音讀呢，或者都仲有人懷疑嘅。咁我哋再揾啲證據。此字係呢個此字嘅初文，而呢個此字咧又係踩字嘅古文。咁呢個此字喺漢朝嘅時候個音係點讀嘅咧？我哋睇下以聲訓釋義嘅釋名點講。釋名釋之用，此美也。劉熙用美字嚟釋此，即係話喺漢朝嘅時候咧，個音係同美嘅。而呢個美字咧，其實都係中古音嚟嘅啫。要追尋翻佢嘅初音咧，就要靠個聲符耳字啦。因為個耳字咧係美字造字嘅時候想用嘅音嚟嘅，而耳字咧據廣韻咧就係兒子設，兒啊屬日母，古讀啊歸禮，所以咧耳字嘅古音係讀理或者理。以字古音讀理，好多廣東人都知嘅，因為釣魚用嘅魚脷同埋普洱茶嘅洱字，佢哋都係用呢個理發聲嘅。而理同離音近，可以作為此字讀呢嘅旁證啦。再要證落去嘅，仲有呢個耳字，可以作為同音假借嘅證明。喺呢度講耳字同此字兩個字古時係同義嘅。耳字點解會同此字係同義咧？皆因佢哋古時咧係同音或者好近嘅音。以廣韻兒時設，
兒屬日母，古有讀禮，同耳仔個耳係一樣嘅，古讀都係讀理。以字讀理唔使出奇啦，因為佢本來就係第二人稱，即係你、我、他個理字嘅本形。當然呢個你、我個理咧嘅義咧都係通第二個字嚟嘅，唔係耳字本來有嘅。喺度暫時唔講佢住啊，大家暫時淨係需要知道耳字同齒字咧係同韻母嘅雙聲字，古音咧極為相近，所以耳字先至可以同齒字通假啫。佢哋通假先至令到耳字有齒嘅意思啫。粵語而家除咗講呢度之外咧，仲有講依度嘅，意思係一樣嘅。呢同呢就係齒字嘅古音，而依呢個音就係嚟自耳字嘅中古變音。因為耳字中古變成日母啊，而日母咧中古之後咧就用咗 Y 嚟發聲，所以有依呢個音啦。當然齒字其實都係一樣嘅，佢係可以用 Y 聲嚟發音嘅，因為佢都係一樣咁樣變嘅。但係咧，因為韻書冇記啊，我哋就唔同韻書拗啦。如果粵語行文嘅時候咧，我哋就當係分公字，齒字咧就係讀呢同埋呢，而依音咧就專係由以呢個音嚟輔助啦。總結下，齒字讀齒係韻書教我哋嘅，但係粵語口語係冇講呢個音嘅。粵語講嘅齒字嘅白讀正音讀呢，我哋寫成咁；另一個同韻嘅異讀呢咧，我哋就寫成咁。至於呢一集順便講埋嘅耳字咧，作為一個漢字嘅聲符構件咧，佢係一個多音字嚟嘅。咁啊，留翻下一集講佢啦。如果覺得呢集學到嘢，記得按讚、訂閱、廣傳啦。拜拜。